趁後生嘅時候，即係要保養好自己嚇，即係架車你要保養好自己。點解你老爺車有啲仲可以出街周圍行咧？保養得好咯，得閒換下偈油咯，換下胎啊，即係咪叫你換啲氣管咧？補下油啊，抹下玻璃整靚佢咪好咯。好啦，即係意思叫我哋養好氣管。冇錯啦，養氣管啦，養好心靈都好緊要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關節嘅狀況啦，咁啊好啦。通常咩情況係最多？即係譬如頭先講嘅症狀啦。咁有啲咩時間性嘅，你會覺得會話到俾你聽就係、通常起身嘅話咧，啲關節好僵硬，即係瞓咗一晚覺之後。點解咧？個血液循環唔好，係啦。咁啊第二咧就係、一喐嗰陣時咧就會痛啦。咁所以點解成日老人家都要晨運啊？去游水，嗱游水最好㗎。游水係最好嘅運動嚟，對骨關節啊講緊。時咧就會叮卡啲聲啦。咁啊關節之間會紅腫啦，手指會脹大啦。咁我咁講嘅，隨著某一年紀大咧，你見到關節開始有少少脹大話咧，我又好直咁話講，有陣時都冇得避免，但係盡量就唔好搞到會有痛，因為你腫脹咗變咗小型咧，嗰啲就係發炎嚟㗎，炎症嚟㗎，而且發生咗咧，你只能夠就盡量唔好俾佢惡化。骨關節咧就我哋想做運動熱身先啦。咁啊，同埋日常咧要鍛鍊肌肉。好啦，在座各位，你有啲咩運動可以做啊？游水前嘅，當有少少咁高度咧，就喺度咁行，大動作行都得。點解咧？水嘅力量嘅阻力咧係幫到你練緊肌肉嘅，又溫和又唔係重量，係最好嘅。好啦，慢行，記得要晨運，最好太陽出嚟嗰時咧就唔好偷懶啦。嗰個太陽最溫和，吸收維他命 D。一路行，呼吸新鮮空氣，鬆弛下又好。所以好多時都話太極啊、水上運動啊呢啲最好。